歡迎各位咧嚟到我哋教育大同同感同行10週年同感心講座系列。我哋好榮幸今日邀請到喺社會上邊都致力推廣同感心嘅唔同友好機構同埋專業人士嚟到同我哋分享。我好希望我嘅學生唔會好似我細個咁樣啊，有問題靠書本嘅文字或者老師嘅直述，帶住好多問號去成長，我唔想。咁個 exercise 其實就係同感心嘅呈現啦。咁我哋會邀請每一位參加我哋 program 嘅老師咧，嘗試去做 student shadowing， 我哋叫做影隨學生的一天。我哋作為成年人咧，我哋會對於權力低於我哋嘅小朋友咧，係會少咗同理心嘅。我哋可以好輕易地否定佢哋嘅感受 ，ignore 佢哋嘅需要，冇後果噶嘛。每一日都係喺度帶領緊啲小朋友點樣試下去動手作，點樣試下同感別人，點樣去改變自己嗰個嘅態度諗法。如果我哋想大家一個和平嘅世界裏邊成長嘅話，我哋平靜啲，俾到呢一個信息，我哋嘅小朋友佢哋都可以透過呢個鏡像神經感染到，佢都可能會平靜啲。呢個平靜呢，一個妙法就係學習嘅心態。你見到譬如話細路啊咁曳啊咁，你會覺得係機會啦，咁啊唔同嘅喎。既然今日我哋可以嚟到 Central Market 呢度去食一個慈善晚宴嘅話呢，都好希望大家可以再支持我哋多啲嘅。而家啲在座係我識咗好耐嘅朋友、創辦人，幾位嘅家長呢，一路今日都喺我哋身邊當中呢，一路支持住我哋。Cheers, good health, longevity, peaceful world。任何人呢，都係有呢一個變好、變叻、變得有成就嘅希望。我哋嘅學生又唯有我哋可以 empower 到佢哋，可以俾 faith 佢哋。但係俾 faith 嘅時候，我哋係唔知嘅，我哋係 uncertain 嘅。But if we can live in uncertainty in a happy way, I think we are quite brave and powerful。我揀咗首歌，因為咧呢首歌咧，我覺得係好具體咁樣呈現咗我同阿 Cam 呢10年以嚟，我哋大家一齊同行嘅時候，我哋一啲嘅感受。